大家好，我係麗彩，李子軒嘅女。琴日爸爸俾高院判咗20年，我想趁呢個機會同大家講，多謝大家咁多年嘅支持。2020 12月2號，佢去警署之前呢，我哋早餐就一齊食咗粥，雞同埋魚粥。對我嚟講呢，嗰日就好似係爸爸最後一日嘅自由啦。嗰個時候起呢，我都每次想去返嗰間餐廳食粥呢，我都會有啲心痛，所以就5年冇去啦。今次係我第一次爸爸咁多個案呢，係我第一次唔係香港，咁就忽然間覺得我應該去食粥，咁我就喺呢度嗌啦。咁呢度唔係好多選擇，所以我就喺一間韓國餐廳嗌。咁我嗌咗返嚟係雞粥，我就一路食一路喊，咁就覺得我希望就喺度諗，就覺得自己好掛住爸爸，同埋覺得我希望爸爸出嚟，我會煲嘅粥會好食過而家食緊嗰個，咁就可以整俾爸爸啦。